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， 我係 Carith， 好耐冇見啦。今日又想同大家分享一下秘密背後的秘密嘅第16課，讓你的理想與宇宙精神和諧合一。聽完個題目之後呢，唔知大家知唔知佢講緊咩呢？好似聽得明又好似聽唔明咁。其實呢，就係關於一個重點嘅，個重點就係凡事要用心去創造，心態決定結果。我哋好多時候所想創造嘅嘢呢，其實都係源於我哋內心嘅震動嘅。如果大家記得之前嗰15課所提到嘅，我哋嘅內在世界決定我哋外在世界嘅話呢，就會明白其實用心創造呢4個字呢係非常非常之重要，而且呢亦都係我哋去彰顯一件事情嘅根本。當我哋能夠調整我哋內心嘅震動啦，真係由內而外咁去發放信息、發放嗰個震動嘅時候呢，先至能夠真正可以去創造嘅。所以呢，第一步我哋首先咧要處理我哋內心嘅震動。今集咧想同大家講嘅係關於財富啦。好多人都好想得到更加多嘅財富，得到更加多嘅錢，係咪？咁究竟我哋點樣可以能夠得到更加多嘅財富呢？第一樣，首先咧你要去定義財富對於你嚟講係啲乜嘢嘢啦。財富能夠帶俾你一啲乜嘢？好多人以為自己需要得到好多嘅錢啦，先至能夠得到快樂啦，以為自己擁有財富之後咧，人生就會變得不一樣啦。但係我哋內心其實根本都唔知要嗰啲錢嚟做乜。咁最近一位朋友咧，咁佢捉住我去問問題咯，跟住佢就話啦 Carith， 其實咧吸引力法則係咪真㗎？我每一次咧都好用心咁去諗嗰啲6合彩 number 咧，諗住自己會中咧，但係每一次都失望而回，最後都中唔到。咁係咪因為吸引力法則錯啊？定係我用錯方法啦？我每一次都觀賞自己咧中咗之後咧嗰種開心同埋快樂嘅喎。相信呢條問題咧喺鏡頭前嘅你可能都曾經問過，點解唔能夠中六合彩？如果心想事成係 work 嘅話，點解唔會中六合彩？而中六合彩嗰個點解唔係你呢？首先第一樣，我問佢嘅問題係：你係咪真係100% 相信？你係咪真係相信自己能夠中六合彩呢？當然，嗰個朋友即刻遲疑咗幾秒啦，然後佢話：係啊，我係真係相信㗎。你聽到之後，你覺得點啊？好多時候我哋口講相信，其實內心咧對呢件事會有好多嘅懷疑嘅。就好似呢個朋友咁，其實佢覺得佢好想中六合彩，但係佢覺得呢個機會永遠都唔會輪到自己。喺佢嘅意識裏頭呢，其實佢每一次買六合彩嘅心態呢，都係諗住我買咗，如果唔中，咁咪當做善事咯。哦，原來就係咁。其實佢每一次買嘅時候咧，都預咗自己唔中，然後咧就將呢筆錢捐咗去，愛嚟做善事。咁我話不如你直接捐咗去啦。咁其實好多人咧去買六合彩嘅時候咧，都係有一種唔相信嘅。試想像下，如果你做一樣嘢根本從頭到尾都唔能夠相信嘅話，佢能唔能夠成真呢？大家聽完之後，你會唔會想象得到點解去到依刻今時今日都唔能夠中六合彩呢？而第二樣呢，我就再問佢啦。點解你要中六合彩啊？中咗之後對你嚟講有咩好處啊？然後呢個朋友就話啦：我想買3層樓，然後收租啦，有一個好好嘅被動收入。咁跟住呢 What is next？ 我再問佢嘅話，咁下一步係點啊？佢就呆咗幾秒，又答唔到我啦。其實大家有冇諗過？點解你要中六合彩呢？究竟財富係咪能夠帶俾你真正嘅快樂呢？好多人都以為我哋中咗六合彩或者得到筆財富之後，人生就會變得不一樣。好多研究咧都曾經咧追蹤過嗰啲中六合彩嘅人啦，佢哋中咗獎之後2-3年嘅時間咧，其實咧人生咧比以前咧更差嘅，甚至乎妻離子散啦、家破人亡、跌落財務嘅困難，比佢未中獎之前咧更糟糕嘅喎。咁所以咧，中六合彩係咪等同於你人生會快樂呢？大家可以思考一下呢個問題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中咗獎嘅話咧，我絕對恭喜你，亦都記住請我食飯啊！全香港有700幾萬人啦，有好多人都有買六合彩嘅。點解有人中，有人唔中，而中嗰個又唔係你呢？相信咧鏡頭前嘅你呢，就一定有呢個疑問嘅。我就用呢個朋友做一個例子去解釋俾你聽。第一係佢唔能夠100% 相信啦，喺佢意識裏面一開始就已經將自己咧 default 咗唔會中六合彩，而將嗰筆錢放去做善事。而第二咧就係我呢位朋友，佢根本都唔知點解要中。其實咧，據我所知，呢位朋友喺財政上咧絕對冇問題嘅，佢有穩定嘅工作啦，穩定嘅收入，而佢唔擔心錢嘅。更加多嘅財富咧並唔帶俾佢更加多嘅快樂。我們應該這樣看待財富，財富永遠不是終點，而是到達終點嘅途徑。
有好多時候，我哋咧以為自己要一個目標，而實質上咧喺我哋底層裏面咧所追求嘅，原來係另外一樣嘢咯。好似你朋友咁，其實佢可能有機會遺忘咗嘅係喺人生裏面有啲咩令到佢會快樂。例如係會唔會一個好美滿嘅關係啦，又或者一段好好嘅親情啦，啲好緊密嘅友誼啦，甚至乎係佢自己追求咗好耐而有意義嘅夢想啦。咁當然啦，冇錢就萬萬不能，係咪？咁我哋都要食飯，我哋可能都有好多嘢咧需要經過財富去幫我哋去實現嘅。但係喺呢本書裏面咧就同大家講啦，我哋嘅錢咧只係一個工具。呢個幫助我哋達成夢想嘅工具，而絕對唔係你人生嘅終極目標。因為有更加多嘅錢，並唔代表你有更加多嘅快樂。我哋千祈唔好成為財富嘅奴隸。大家都會見到報章雜誌上面咧有唔少嘅例子，有好多有錢嘅人，其實佢哋都好孤單、好寂寞，其實人生唔快樂嘅。同時間，你身邊可能有啲朋友，佢唔係香港首富，唔係世界首富，但係佢又可以過得好好，佢哋人生好美滿。所以其實錢唔等同快樂。咁當然啦，我絕對唔係叫你唔好追求錢，我希望大家嘅就係財富啦，同埋心靈上都能夠富足，咁樣咧就為之平衡啦。如果我哋只有財富而冇心靈上嘅滿足咧，咁我哋都唔能夠活得好快樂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能夠兩樣都有嘅話咧，咁就非常之好啦，亦都係我哋修行嘅目的。所以咧，其實我係絕對贊成大家咧擁有財富嘅，只係我希望大家咧喺追求財富嘅過程裡面咧，清晰自己心底裏面真正嗰個目標喎。因為如果我哋唔能夠去清晰自己內心追求嘅嘢嘅話咧，咁我哋放錯位，放錯咗能量，就唔能夠創造到我哋真係理想嗰個畫面啦。正如我哋之前所講啦，我哋嘅心靈力量，我哋內在嘅世界就創造外在嘅世界。所以如果我哋能夠越清楚我哋內心所想，我哋真誠咁面對自己真實嘅感覺嘅時候咧，先至能夠可以創造我哋理想嘅畫面。希望大家咧喺追求呢個夢想嘅時候咧，真係去翻去自己內心睇一睇你自己內心心靈真正嘅需要，咁咧就會事半功倍啦。仲有一樣嘢就係，大家點解淨係覺得要中六合彩先可以得到錢呢？其實每一日咧，財富嚟敲門咧嘅機會有好多嘅喎，譬如可能有朋友請你食飯啦，又或者唔知邊度得嚟嘅一啲禮物啦，有一啲 coupon 送俾你咧，或者突然間咧你買下嘢，人話俾你聽有 discount 喎。其實所有呢啲嘅咧都係宇宙俾我哋財富啦，或者豐盛嘅唔同嘅方法㗎。正如咧耶穌曾經去幫過一啲世人咧，佢哋一定要用自己指定嘅方法先至為之神蹟喎，而因為咁而錯過咗好多嘅機會。大家真係要喺你日常生活裏面咧多多留意啦。其實有好多機會係俾你去成功，或者俾你獲得財富，你有冇好好咁把握呢？原來咧財神咧係一路咁敲門，財富一直咁去想俾更加多豐盛嘅感覺嚟嘅。只要你打開自己咧去接收咧，咁你就自然會感受得到噶啦。關於中六合彩咧，仲有另一個咧，大家可能有機會冇留意到嘅一個 point 就係，除咗你之外，其實全香港有好多人，有幾百萬人同你同一時間都好希望中六合彩嘅。呢個嘅念力有幾強呢？其實就要講翻我哋嘅頻率啦。就好似我哋去賺100萬咁樣啦，其實賺100萬嘅人咧，同賺1000萬嘅人咧，佢哋嘅思想啦，佢哋嘅能量嘅震動，佢哋嘅頻率都係唔一樣嘅。李嘉誠先生咧，佢嘅頻率同一個做緊基層嘅人咧，佢哋嘅思想啦，佢哋嘅能量嘅震動咧，其實都係唔一樣嘅。我哋嘅思想能夠創造一個唔同嘅世界咯。我哋要不斷咁提升自己，令到自己頻率更高咧，先至能夠可以達到嗰個水平，去到同一個財富嘅震動，咁你先至能夠擁有更加多嘅錢咯。希望咧呢一個嘅理念咧，令到大家可以清楚點解我哋需要修行，點解我哋需要咧不斷咁提升自己，就係因為我哋嘅腦袋咧，我哋嘅思想咧，如果提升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提高我哋嘅頻率啦。所以咧，繼續翻去基本步，多啲嘅靜心，多啲去俾你自己內在咧有更加多嘅力量，咁你先能夠可以咧創造更加多嘅財富。其實咧，財富咧唔係創造添啊，係我哋去吸引佢翻嚟嘅。咁今集咧嘅重點就係用心創造啦。咁大家可能咧喺過去15集裏面咧都曾經練習過點樣將你嘅力量專注你嘅目標嘅。而今集咧想大家咧去首先清晰咗自己所追求嘅目標背後嗰個意義，究竟你點解想要嗰樣嘢啦？而得到之後，
帶俾你一啲咩嘅快樂，呢個快樂咧就可以令到你嘅頻率提升，佢可以引領到你咧可以更加容易達到你嘅目標嘅喎。咁你嘅頻率高咗，你就可以咧 access 到處理到更大筆嘅金錢啦，或者更多嘅快樂。你一路一路咁樣擴展落去咧，咁你人生就會更加精彩噶啦。咁希望今集咧可以令大家咧有一啲新嘅體悟啦，大家可以喺新嘅一年裏面定下一個新嘅目標。咁喺度咧建議大家做一個練習啦，就想象翻你好似你5歲嘅時候小朋友嘅狀態。你記唔記得你曾經發過白日夢啊？發白日夢嘅時候係會點㗎？就係無邊際咯，你可以飛天啦，可以想象自己變成恐龍啦，可以想象自己變成消防員啦，可以突然間去咗海洋公園啦，一陣間又去咗迪士尼啦。其實所有嘢都係無邊無際嘅。呢種天馬行空嘅想像力咧，其實係非常非常之珍貴嘅喎。如果你能夠將佢應用喺你日常生活當中，將佢放喺你嘅夢想嗰度嘅話咧，咁就非常之好啦。呢種想像力就係帶俾我哋心靈力量強化嘅一種好重要嘅元素啦。你越相信啦，你越無邊際嘅話咧，咁你越能夠得到你想要得到嘅嘢啦。正如頭先所講咧，嗰位想中六合彩嘅朋友，其實佢好好，佢已經好叻㗎啦。佢觀賞自己得到六合彩之後嘅快樂，只不過佢遺忘咗嘅就係原來六合彩唔係佢真正想要嘅嘢咯。咁但係如果佢真心想要一樣嘢嘅話咧，其實好輕而易舉。譬如佢想朋友請佢食飯啦，又或者佢想升職加薪啦，其實呢啲嘢唔難達到嘅。但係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喺發白日夢嘅時候咧，就真係有種清晰嘅想法，你真係好想要，你真係真心咁想要，同埋你真係真心相信，回歸翻你小朋友嗰種狀態，好開心、好單純、好專注嘅一種狀態。就係你而家需要用嘅想像力啦。大家喺新嘅一年呢，就記得多多發白日夢啦。咁祝你夢想成真啦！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啦，大家一齊去用心創造啦，令到你咧內在嗰個畫面咧可以彰顯出嚟。咁希望大家喜歡嘅分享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記住訂閱、讚好，同埋將佢 share 俾你身邊最好嘅朋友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